其實點解出邊啲師傅唔將朝頭早11點至12點叫上午咧？12點至1點叫下午咧？係咯，咁啊變咗14個時辰噶咯，咁啊又好唔合理咯。咁我好質疑同埋好否定呢樣嘢啦。咁我上到去個佛壇嗰度啦，然後佢就話：阿祖師爺想你改名喎，咁樣。咁啊講到件事好大噶嘛，祖師爺喎，係啊，祖師爺唔高興喎，點算啊？咁當然我改咗呢個名之後，好多我身邊嘅朋友或者我啲相熟嘅師傅都即刻第一時間問我發生咩事，點解要改過？其實當其時其實好多反對聲音嘅。嚟到命運解惑師嘅時間，繼續有我黎黎同埋周思文喺度。Hello， 大家好。係啦，咁啊，除咗我哋兩個之外咧，咁啊，哇，我等咗佢好耐噶啦，一日不見如隔三秋。冇錯，有振鴻師傅喺度。Hello， 大家好。振鴻師傅你好啊。咁啊，繼續啦，當然開住我哋嘅命運熱線啦，1834997，1834997，有任何嘅問題咧，都係可以打呢個電話嘅。咁啊，又係特別啦，振鴻師傅我成日都話咧，即係佢睇八字咧，真係好厲害，好勁噶，振鴻師傅真係。你經歷咗今個星期第2個星期，係啊，嗰次嗰個星期，真係隨便講少少嘢咧，振鴻師傅就係可以憑住你個八字講好你，即係講出你嘅性格啦，你遇到啲大概咩事啦，好厲害。係咁當然啦，我哋咪後嘅唔會話俾大家聽嘅，冇錯，呢啲有小秘密。係啊，冇錯。所以咧，咁如果大家咧都係即係，尤其是我哋成日都話，咦，點解頭碰著黑啊，或者覺得以後都唔順啊，等等啦，咁樣我哋即係希望可以改變下大家少少，俾意見大家啦。咁所以咧，開放住電話熱線啦，1834997，1834997。既然係咁，急不及待，即刻聽下梁太嘅電話先，睇下點幫阿梁太先啊！你好啊，梁太。喂，梁太。Hello。好，黎黎同埋莊思敏，同埋就係今日振鴻師傅喺度嘅，係你可以講下你情況啦。最主要其實想知道小朋友其實喺夜晚11點之後出世，究竟佢個八字應該係計邊一日？係啦。OK，因為我哋咁好彩地，因為我同我先生分別揾唔同嘅人幫小朋友睇八字啦。咁佢哋開頭睇咧，2個師傅都係睇錯，一個睇早2日，一個睇遲2日，好奇怪。係啦，就覺得跟住佢哋更正咗之後咧，就一個就係話個日子係幾時，一個就話計11點之後就應該係第2日咁樣，所以我哋到而家都未知道真正嘅。但以我所知，其實振鴻師傅係咪真係通常係11點後係為之子時噶嘛？咁就已經計第2日啦，係咪啊？係啊，咁始終都係我哋中國嚟講係得12個時辰嘅，咁啊即係由夜晚即係我哋嘅時鐘夜晚11點鐘就之後咧就屬於係另一日嘅，咁啊呢個我哋中國幾千年都唔會變嘅，咁但係喺中途嚟講好多人會將佢嗰個子時變咗咯，咁啊一個早字一個晚字，咁啊變咗13個時辰嘅啦。咁但係呢個好唔合理嘅啦，我可以即係同阿梁太講聲啦，呢個嘅變得即係我都好唔合理，因為時間12點鐘係我哋西方啊嘛，即係我哋西方12點鐘之後先係另一日啦。但係我哋有啲。即係唔知之前唔知邊個時間開始有啲師傅將佢11點至12點一個時辰，12點至1點鐘一個時辰，一個早字一個晚字，即係變咗13個時辰。咁好唔合理啊！咁我本身有教八字班嘅，我教八字班，有啲學生都喺出邊學過咧，好多師傅都用早字晚字嘅。咁我好質疑同埋好否定呢樣嘢啦。咁啊，所以有時咧，其實點解出邊啲師傅唔將朝頭早11點至12點叫上午咧？係12點至1點叫下午咧？係啊。係啊，早午同埋晚午咁樣。係咯，咁啊變咗14個時辰噶咯，咁又好唔合理咯。所以變咗阿梁太，我講俾你聽啦，即係12個時辰啫。你個仔就係屬於第2日嘅子時。係啦，即係你本身你係11月30號嘅，咁啊變得就會下一日嘅嗰個時間咯。即係12月1號嘅子時。即係變咗係12月1號嘅子時，冇錯係啦。係啦。即係其實係嗰日嘅啱啱嘅新開始啦，咁樣。咁同埋我知道，除咗你想搞清楚個八字之外，係咪因為仔仔都有啲嘅情況出現咗㗎？係啊，佢一出世就有啲好嚴重同罕見嘅心臟病，咁經歷咗一個大型嘅手術。咁我想睇下佢之後仲有冇啲咩災難，有冇啲乜嘢大事，我係咯，要點樣準備？即係仔仔健康係點啦？即係而家搞清楚佢個時辰啦。咁啊，振鴻師傅，你又覺得佢嗰個八字個健康運係點樣咧？
係啊，梁太啊，咁啊睇翻你個仔個八字咧，始終都係叫冬天出世啦。咁啊頭先都講過，你本身都係叫做11月30號，咁啊子時之後叫12月1號啦。咁啊所以變咗冬天嘅嚟講咧，都比較冰冷嘅。咁又加上咧，你個仔係屬於土命人，咁啊所以變咗你個土命加上呢個咧係陰土咧，咁啊其實嚟講喺你個仔仔見到冇火嘅情況之下，加上又冬天出世又己土日元咧，有種血氣不足嘅情況。咁我想問梁太，係咪你個仔咧叫做咁係咪會平時都係會容易氣喘啊？啲氣會有種少少扯敲嘅情況啊？我哋唔知係咪因為佢個心有事，所以有陣時有啲唞氣大聲。係啦，唞氣大聲咪即係好似扯敲咁嘅情況咯。呢個就係你個仔仔個八字裏邊顯出個血氣運行不足。血氣運行不足，令到佢心肺功能較弱。即使你個心臟，你個仔仔心臟冇問題，個肺冇問題，係心肺不足導致血氣運行去到心肺嘅功能嘅運動唔夠，而令到佢有種扯敲嘅情況。咁樣佢點樣去改善佢咧？會唔會係改名可以幫到佢啊？定係即係將來等佢大啲嘅時候，有啲做啲運動會幫到佢啊？相信再大啲咧，因為而家現時睇翻你個仔仔都仲好細個，仲好細個。咁啊，加上佢個八字裏邊欠火嘅情況，有冬天出世咧，多多少少去個屋個房間啦，即係會有啲紅色啊，被鋪啊，衣着啊，甚至乎個名咧有啲火去改善啦。再大啲嘅情況之下咧，咁啊最好就做少少嘅適量運動啦，曬太陽最實際。係，我哋成日都話曬太陽點都係好嘅，係啦，同埋曬背脊啊嘛，你成日都話 OK。咁但係都真係先係着重咗個身體健康先，係啦，真係啱啱所講啦，可能個血氣方面係啦，咁啊都係補一補，同埋咧就係喺個運動上面啦，仲有就係曬太陽啦咁啊。咁但係咁當然呢個可以坐等佢大啲啦，因為咧我哋一路得閒點解？譬如啱啱即係師傅同埋師母會講個改名，因為梁太其實你都係因應住佢嘅情況咧，係幫小朋友改過個名嘅，係咪？係啊，個師傅改嘅。幫唔幫到佢個名？OK， 嗰陣時點解你會想係睇咗小朋友情況，跟住師傅建議不如小朋友就改咗個名啦，咁樣係咪啊？唔係，佢一出世佢就有咁嚴重嘅事，咁我哋好驚，我哋改錯名仲會令佢更加嚴重，咁我哋就係想揾，就係我哋就揾咗個師傅睇下有冇嘢可以幫一幫佢，因為嗰陣時佢仲住咗喺醫院，佢住喺醫院一段長時間。OK，即係你而家小朋友個名咧就係師傅去改，就係呢一個名啦，咁啊，你就想睇下知道就係究竟呢個改咗呢個名之後咧，會唔會幫到佢日後嘅情況係咪？即係啱唔啱用？係，啱唔啱用？係啱唔啱用？而家睇翻你個仔仔個名咧，都可以OK 嘅，咁啊可以 OK 嘅。咁你好含糊都可以 OK，都可以 OK，有冇啲好啲啊？係咯，即係我意思唔算好好，咁啊多個郁字咧都係有啲火嘅性質嘅。咁但係土字咧，咁啊喺你個仔仔嘅己土日元，再加上冇火嘅情況之下咧，我睇來佢嗰個命格同埋個名咧並不配合咯，有種叫格格不入嘅情況啊！即係個土字未必啱佢仔仔用，即係佢嘅命格同個土字未必係一個好好嘅配合啦。係啊，咁會唔會有其他更好嘅選擇咧？有，當然有啲火得嚟都比較溫和，令到佢個冬天出世個名咧，令到佢個健康會有種好轉跡象，但係唔係呢個土字咯。嗱，因為火字係好多種噶嘛，有啲係火字邊啊，有啲係4點火啊，咁佢應該係揀一啲用4點火啊，定係直頭有個火字邊咁樣咧？啊，你問得相當超啊！火字邊咧，即係好即係側邊左邊嗰啲字咧，即係燦啊、燦爛啊嗰啲，字典嗰啲咧，火字部嗰啲啊，係啊，佢適合喺下低4點火啲啊，即係好似咧溫火咁樣。溫火即係嗰啲煲湯啊、煲藥啊、煎藥咧，明明細細啲火嘅，即係叫烈啊嗰啲啊嘛。即係你太大火又唔得喎，太猛火佢又會即係變個身體會容易受傷喎。所以變好似煎藥咁煎啊，慢慢少少火下，一啲溫文嘅火，俾啲火去，咁啊反而個健康會好轉。係咁啊，當然都係即係如果係想改翻個名嘅時候咧，都係要根據翻八字啦。因為我哋啱啱舉例咗一啲嘅字嘅啫，係啦，係咪即係個烈字啱你咧，就要再諗下啦，咁啊。仲有冇啲咩問題啊，梁太？冇啦，唔該。好 OK， 咁啊，仔仔身體健康。係，同埋我覺得佢應該 OK 嘅。佢係咪喺後面喺度叫啊？頭先
係啊，好精靈。我都想同佢 say 個 hello。佢一聽到改名之後咧，佢就好開心嘅，因為我自己咧都成日覺得改名好緊要嘅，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改名呢件事啊嘛。係咁我咧就係即係入咗行好多年之後先無端端走去改名啦。但係我嘅改名經驗咧，反而就唔係咁好咯。係咁，不如咁樣啦，嗱，同阿梁太傾到呢一度先，轉頭咧就真係，因為其實咧阿莊思敏咧，我知道咧，你係改咗個思字嘅，係啦咁究竟改名又幫唔幫咗佢？喂，唔係啊，好似定係順風順水啊？咁梗係冇理由越改越衰㗎，係咪？我唔知道。係啦，轉頭翻嚟就問下佢。咁當然啦，我哋開放住電話熱線1834997，1834997，有任何問題都真係如果想覺得OK， 除咗就係科學方面，會唔會都想尋求一啲玄學方面嘅一個嘅即係諮詢咧？係啦，冇錯，都可以打呢電話嘅1834997，轉頭翻嚟再傾。好啦，呢一節我擺明益你啊，莊思敏。多謝你。見你改咗名，係咪？因為我冇改名嘅，係啦。咁啊，因為莊思敏嘅思字咧嚟講，你做咩嗰陣時無啦啦改名啊？嗰陣時咧又係即係機緣巧合地啦，咁我認識咗個師傅先嘅，咁我上到去個佛壇嗰度啦，然後佢就話阿祖師爺想你改名咁樣，咁啊講到件事好大咁樣，好似你唔可以得罪祖師爺噶嘛，祖師爺唔高興，係啊，祖師爺唔高興點算啊？咁我就話但係我又唔想改一個完全唔同音嘅名，因為即係講真，莊思敏已經我都出咗道一段時間啦，大家都已經記得我個名啦，咁如果我改一個完全唔拉楞嘅發音嘅話咧，就好似好尷尬。咁我就話可唔可以喺個現有嘅發音上面改咧？咁佢就話可以嘅。而當其時嘅説法就係話，我本身我命格可能會有多啲嘅財富啊，即係有田啊、有地啊咁樣嘅。正喎，係啦，本身有嘅咯已經。冇啊，就係佢就話我本身應該有，但係咧我就冇咗個工具。有，而家係我而家未有啫，遲啲會有㗎啦。咁但係咧就話我冇呢個工具去掘呢個田，即係耕呢個田，咁佢就話不如喺個思字隔離就加個金字邊，就好似一個工具咁樣去可以耕更加多嘅田地啦，得到更加多嘅嘢啦。咁跟住我就改咗呢個有金字邊嘅思字啦。而我係要做晒所有嘢㗎，我係要連埋身份證所有嘢一齊改。好有心喎你。係啦，因為阿師傅係啊，冇錯，因為師傅同我講話，你一定要決心去做，下定決心你先會成功嘅。我想問個師傅咪一早識㗎啦？都係嘅，跟住之後我就好，我下定決心去做啦呢件事。咁啊，當其時我改晒所有嘢，咁亦都特登即係又出晒 post 啊，記者朋友又知啦。咁但係我經歷咗嗰段時間，我亦唔覺得有特別好嘅變化啦。亦我可能係大環境因素，或者係好多嘅事情咁啱喺嗰段時間發生。譬如我身邊識咗一啲唔好嘅 friend 啦，遇到啲騙子啦，可以講係。跟住當其時嘅婚姻亦都唔好啦，咁亦都有屋企人離開咗我啦。咁經歷咗好多嘢之後咧，我就決定算啦，唔好再咁沉迷喺個新名度啦，不如就跟翻以前舊嗰個名啦。咁我就又重新改翻晒所有嘢，個身份證都改過啊，啲地契啊、樓契啊，又再改多次喎。哎呀，冇咁多嘢就係師傅，有咁多嘢我就唔改啦嗰陣時。我覺得幾好喎，有唔使改啦，有我就唔使改啦，就係未有啊嘛。咁我就係我自己就覺得個名係會唔會細個改，可能個影響好大啲，會好啲。但係去到某個年紀，你先嚟改名，其實個幫助喺唔喺度咧？我可唔可以舉手問多一樣嘢先啊？咁你改翻轉頭嘅時候，嗰個運有冇會好翻啲啊？又起碼我叫識咗而家嘅老公 OK 咯，好啦，你放心啲係啦。即係證明之前咪 OK 咯，幾好咯。即係之前嗰個係啦，咁冇辦法，人哋話祖師爺喎，係啊，講到祖師爺喎，係咪先？祖師爺唔中意呢句説話好緊要㗎嘛。首先咁講啦，改名係咪真係全部啲法律文件咧改晒佢咧？有冇必要嘅？其實係咪口嗌就得㗎？口叫得㗎，即係你身份證唔改唔喐。咁你但對外公開啊、派卡片啊、IG 啊、Facebook 啊嗰啲，全部用晒一啲新名，等人知道得噶啦。OK，同埋等人叫多啲咯。但係佢個斯文係一樣噶嘛，只不過係因為個加咗金字啫嘛，所以叫法係一樣嘅喎。係要知道咯，即係自己多啲寫咁樣係咪啊？係多啲寫啊，同埋對外啊，咁啊唔係罰抄咁啊，多啲對外啊、卡片啊，咁啊啲名啊、公開資料你知啊。咁啊再講翻你個斯文，點解會之前斯文而家再變斯文又出咗事咧，就多個金字啊嘛。係啊，點解多個金字爭咁遠咧？金會克木噶嘛。
就刻翻我住自己。唔係自己嘅身邊啲人咯。哦，嗱，我咁講啦，因為想就再嗱，我而家暫時未講，暫時唔知阿思敏嗰個八字咧，我唔知嘅。但係睇下思敏嘅面相咧，其實嚟講佢比較順其自然咧，啲嘢係容易得到嘅。反而佢太過強求，同埋太多要求強求嘅嘢咧，反而會失去。我睇翻面相啫，咁啊，所以變咗佢思敏的話有金的話咧，係想攞同立同埋得到，咁啊，所以變咗太強勢啦。唔係強勢，唔係你嗰個面，佢個面相係有種順其自然咧，反而會得到。如果太過強求咧，反而會失去嗰種性質。咁啊，所以變咗佢個名咧，個思字咧加個金字咧，金會克木噶嘛。咁啊，即是金係主行動力同埋決斷力同埋判斷力噶嘛。所以變得佢靠種強求想得到的話咧，個思字金咧嘅情況之下咧，反而會失去。阿師傅啊，其實我五行就係屬木嘅，住我自己啊！喂，阿媽，等你直接寫俾阿師傅啦！你見到人哋成本嘢喺度啊？係啊，唔好意思啊，真係呢個時間。我想問啦，咁當初嚟講，真係改名純改名，冇睇過八字嘅？有睇過嘅，梗係有啦，走晒音啊！你睇幾咁激動啊？而家好激動啊！而家係咯，因為嗰個師傅當然有我八字，亦都有即係再問阿祖師爺咁就得出個結果就叫我加翻個金字旁。咁當然我改咗呢個名之後，好多我身邊嘅朋友或者我啲相熟嘅師傅都即刻第一時間問我發生咩事，點解要改個咁嘅名啦？咁我就同佢講冇啊，某某師傅提議嘅咁其實當其時好多反對聲音嘅，咁但係冇啦，都已經改咗啦。咁所以我覺得真係改名好緊要，真係金劈木咯。係啊。咁但係因為其實我哋圈中好多人都改過名噶嘛，咁我見有好多朋友都係真係改完阿 A 個名，改阿 B 個名，改阿 C 個名，其實去翻最後用翻原名，係咪啊？其實我哋又係咪特別娛樂圈嘅朋友仔係唔應該不停改名嘅咧？不停改名梗係唔好啦，咁記者都唔記得你邊個名。係咪先？有時咧，你轉嚟轉去咁啊，唔係太好啦。如果就算轉嚟轉去，即係代表之前改個名咧，唔得咯。如果得係改一次就夠噶啦。咁有啲人係連個姓都改埋噶嘛？可以，娛樂圈好多嘅，因為改姓啊，改原本個姓，即係轉為另一個姓。其實娛樂圈唔知噶嘛，本身你個姓氏係點唔知。咁有啲情況就係話個本身個姓氏個助力，即係早任啦，唔夠強的話咧，就攞咗另一啲姓氏嘅五行嚟幫翻自己啫。咁應該全世界姓李啦，係咪啊？應該係姓李一定好 OK 嘅喎。唔係你全香港都係李氏㗎，個個都需要屬木嘅五行嘅。你啊想姓李啫？李思敏，喂，李思敏都幾好聽啊。係啊，都唔錯，可唔可以改啊？但係反而我諗翻轉頭咧，喺咩情況之下真係叫做你係需要或者係可以諗一諗改名咧咁啊？嗱，譬如因為我係黎利兩個字，我真名嚟嘅，係啦。咁有啲人就話爭少少咧，係咪？你3個字係咪好啲咧？佢哋話咧，其實如果你可以3個字都得，因為你中間你欠嗱，譬如我係欠金嘅，咁如果你係黎金利，仲要3個都係金，因為我就話係啦。咁我就話其實如果加多個字咧，就可以幫到你多啲。咁但係因為我冇改到，因為我覺得爸爸媽媽送俾我就一路都沿用於此啦咁樣。咁我就諗，如果喺咩情況之下，即係 touch wood，哇會唔會好運滯嘅時候，可以諗一諗改名咁樣？喺咩情況之下咧？正如你所講，好運滯、好差嘅時間先再改咯。咁你如果普普通通，你覺得冇乜話好差到低點嘅情況之下咧，就唔好特登搞佢咯。咁可以擺風水啊，五行啊，甚至乎係做啲其他嘅嘢都可以改善運程，唔一定要改名。衰到差好貼地先至改咯。OK， 即係所以如果中途去即係要改名咧，即係衰到貼地先。咁但係如果真係啲小朋友一出世嘅時候，我都見到有唔少個父母佢哋會幫佢改名，就真係到喺嗰陣時一開始嘅時候，一開始改就依個時辰八字去改。哇！我問到一樣嘢先改名，因為咧有陣時有啲人咧，你見到啲歌手啲名咧，喂點啊？你應該係欠金啦，係啦，擺到明嘅喎。咁即係其實係咪咁擺到明又 O 唔 OK 咧？係啦 ，OK 嘅，即係可以好明顯，好明顯嘅，即係有啲黏黏嗰啲啊，3個水字喎，全部都水喎，你唔欠水喎。有個唱歌好後生嗰個女仔都係好多火㗎，係啊！你講嚴明熙㗎？係啊！
係咯，重火，好重火係啊！但係以前都有個叫幾炎炎啊，係咪先？都係好重火啊嗰啲。係啊，答翻你頭先個問題啦，你個名咪麗麗兩個字咧，咁兩個字好啲定三個字？咁如果個字裏邊咧對你個作用太好大的話咧，一個字咧佢係強勢啲嘅，即係你冇第三個字去影響啊嘛。即係原來名係唔需要平衡嘅，因為以前又有啲人話三個字係平衡啲咁樣，唔需要嘅，係啊。OK。一般嚟講係三個字，好似讀音多啲咁咯。咁四個字、五個字，四個字嘅係啊。歐陽嗰啲咪四個字咯。係咯，係啊。咁嗰啲又會唔會有影響咧？對佢個命格？唔會。不過啱啱所講啦，真係咧要睇翻咧每個人嘅命格啦、時辰八字啦，要去決定去改名，同埋究竟你嗰個情況係點樣啦咁。但係我都想知一樣嘢，有啲人有冇話乜嘢字係比較硬命啲嘅人先受得起咧？即係有啲字可能係盡量少用。有盡量少用嘅字就係一個天同埋一個海。係啊，因為一個天一個海咧，就真係有一個天，即係個好高嘅地方啦。咁啊，海有個好大嘅心啦。你食唔起咧，就真係唔好用天同海嘅字。係，不過咁樣嘅，即係我啊諗緊，如果有啲聽眾你聽緊，你個小朋友或者你自己真係有個天或者個海字，佢哋即刻會好擔心噶嘛咁。係，咁我覺得咁命格夠 OK。係啦，我就係想講，如果你而家冇事冇幹，就冇事冇幹噶啦，係唔好搞咁多嘢。係啦，就唔好搞咁多嘢。如果唔係就好似變咗莊思文咁樣。係啊，好煩嘅，真係改嚟改去。係啊，佢而家都有啲地契啊、樓啊攞唔到啊，因為改翻轉頭俾人凍結咗。係啦，咁所以都真係睇翻自己一個嘅即係時辰八字啊咁。咁啊，轉頭翻嚟咧，我哋會繼續聽聽眾嘅電話嘅電話號碼1834997，1834997。命運解惑師嘅時間，好，我哋幫下另一位嘅聽眾先，有葉太喺度嘅，葉太，係你好，係師傅你好，你好，係麗麗你好，思敏你好，你好，係啦，振鴻師傅喺度啦，咁你可以講翻你嘅情況啦。好，咁啊，冇阿振鴻師傅，我想揾你幫手，即係睇下我嘅情況嘅。好，咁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就小產咗3次啦，咁亦都到而家都冇小朋友嘅。咁我想睇翻我個八字嗰啲睇唔睇到係咩原因係點解冇小朋友啦？呢個第一個問題。咁第二個問題咧就係一路咧都同我細佬咧就有啲心結，即係之前咧我哋就大家一齊有開一間公司嘅，咁喺最初嘅時候咧就大家都即係 agree 咗就唔出糧啦，咁幾年之後咁可能我哋就有少少盈利啦，咁但係我細佬咧係突然之間攞晒所有錢，乜嘢都唔講，咁就又斷絕來往，拒絕聯絡，咁佢就搬咗去同我媽咪住，咁亦都就因為搬咗去媽咪住嗰度咧，一路揾佢咧，佢都拒絕回應我哋任何所有嘢，咁就所有嘢都即係譬如屋企食飯啊，所以佢都唔會出席咁樣咯。咁我想知道即係會唔會係即係我自己咁諗啦，就唔知係咪上一世我哋大家咪有啲咩恩怨，點解導致今年會有咁嘅結果咧？咁我又即係想請教下，睇下會唔會睇得到有啲咩問題，或者喺八字裏邊睇唔睇到啲咁嘅情況咯？係上一世我哋就好難答啦，反而就真係透過八字望一望先。因為而家我想問，而家阿細佬係住喺媽媽度嘅，係咁你有冇去翻？就冇聯絡。咁但係你可以翻去睇我哋翻去，係因為就算譬如我哋其實有，因為媽咪咧就即係避咗呢個問題，咁就其實我個禮拜都會見媽咪嘅，咁就即係約出嚟食飯飲茶，譬如可能媽咪煮咗啲嘢食啊，煲咗湯啊，佢攞過嚟我屋企啊，或者我哋過去喺樓下攞，都唔俾上去咯，係即係唔俾上屋企咯。因為呢件事之後，你同你細佬就決裂咗啦。係啦，其實唔係我決裂，係佢單方面要決裂，就想即係嗰件事之後，佢係拒絕。同我哋去聯絡，拒絕去回應任何嘢，因為譬如我就算我哋大家想了解翻，你點解突然之間粒聲無神即係走，係攞咗錢走啦，咁亦都搬嚟咗，因為以前我哋一齊住嘅，你都搬走咗，搬咗去媽咪度，咁究竟有啲咩問題？咁有嘢可以攞出嚟講咯，咁就算叫媽咪問翻佢，佢都話其實一路到而家都冇答案。咁媽咪就話估可能係咪因為即係大家做咗幾年，咁佢覺得冇人工，咁又即係始終一個男仔，咁係咪覺得需要轉環境？咁我話其實如果因為呢啲問題嘅，咁大家可以傾咯，係啦。咁我覺得而
家姐咁可以講咯，但係一路 so far 到而家講真10幾年啦已經，咁完全冇任何講。即係路到而家都係咁嘅情況咯，都係。我想問下師傅，其實呢個關唔關佢細佬本身性格問題咧？即係會唔會係比較內斂啊，唔想同人溝通啊嗰啲咧？絕對係關個八字嘅性格問題。係。咁我先答。係佢本身個人都有啲內斂嘅，係。所以變咗你細佬，我好肯定你同你細佬夾份做生意，就係因為你細佬喺出邊打工打唔長咯。係咪打唔長㗎啲工都？都係嘅。咁但係好似近呢幾年佢份工，我聽媽咪講就都長嘅，都穩定翻啦。即係疫情係啦，叫穩定翻係啦，呢幾年係。好啦，先講你小朋友嗰度先啦。係啦，小陳。咁啊，因為事關咧，我有你同你先生嘅八字嘅，咁我睇翻你個八字咧就五行齊全嘅，五行齊全咧，我生育同埋小朋友方面咧，你係冇問題。你冇問題，咁反而睇翻你老公咧，你老公咧八字咧係欠水同欠木，咁而你老公又係火命人欠水欠木咧，有種情況就係嗰種精子活動能力不足嘅情況。你哋之前係有冇做任何嘅檢查？係啊，因為其實咧我係有懷孕過3次，第3次都小產咯，係即係唔係試過冇，唔係試過即係唔成功嘅，但係就小產咯3次都。唐穩。係啊，所以變得喺你老即係睇就你老公個八字就係嗰啲精子嘅質素同埋係嘅能力唔夠強，所以受咗孕之後咧都好容易都係培養唔到啊，成長唔到啊，所以變得咧，所以你喺個情況啲話咧，因為我想問一問啦，咁如果你現時你屋企啊，你屋企嘅客飯廳嘅燈光夠唔夠光咧？應該都夠，但係因為其實我應該咁講，屋企都係即係可能有少少西斜，都係偏暗嘅。我平時都會開燈，因為我自己用白光嘅，屋企都係，即係呢排成日聽你哋咧，我都做翻少少風水上面嘅嘢。即係我哋節目，我啲忠實 fans 係。咁睇啊，因為事關咧喺呢個八字咧，完全生育方面冇問題咧，而喺你老公咧，比較個人咧比較上偏容易憂愁，同埋會啲體質上咧係比較弱啊，咁啊使睇得比較弱的話，即係我唔係代表佢即係生育唔到，或者只不過佢嗰個精子嘅質素唔夠好啊，咁啊所以導致咗咧受孕咗之後都長大唔到咯。而有種狀態咧嘅話咧，你老公都比較喜歡陰暗啊、憂愁啊，同埋係一啲好靜嘅狀態咯。同埋我見到係咪都有個屋企嘅圖表俾咗我哋噶嘛？係啊係，係咪啊？嗰個床位咧，你而家係喺角落頭嘅床位嚟㗎，係咪啊？係西北面，因為我哋係開放式嘅，我哋係即係其實我有可以間到間房，但係我就平時即係地方細啦，咁我就會拉個簾咁樣係當間咗一間房咯，係其實都 open area 嚟嘅係。咁我想睇翻個平面圖咧，我見咧你寫住床字咧有兩個框框咧，嗰個係咪床頭個就係枕頭嚟㗎？係啊。咁枕頭嘅後邊有冇床頭板啊？有都有床頭板，即係床頭板後邊就係個廳啦。係啦，冇嘢噶啦。喺風水上咧，我就建議你靠翻牆比較好啲咯，即係床頭板係靠翻埲牆好多，即係你又調翻轉。係啊，即係有兩邊嘅牆，睇下你邊邊可以靠翻咯。咁啊，靠翻啲話比較好啲。如果好似你咁樣瞓法咧，個頭直接係向廳嗰邊咧，其實嚟講風水唔係太好咯。第二樣嘢就係第二樣嘢就因為事關就睇見你個先生個八字咧比較上偏陰啲，加上又冇水冇木嘅情況之下咧，佢又比較上係要需要多啲陽氣啦，光猛啲啦，同埋個人樂觀正面多啲咯。咁啊，所以變咗如果唔係的話咧，佢就係會嗰個體質，即係嗰個精子啊，同埋個人體質咧，都比較上偏弱啲嘅。我想問一問阿葉太，你係仲唔會諗住小朋友咧？唔諗噶啦，係啦，咁咧因為咧我恐防咧就係影響你哋夫妻關係。係啦，一翻到去嘅時候，你啦老公，你嘅精子唔得咁啊！嗱，千祈唔好咁樣。係啦，不過反而咧就係可能根據翻咧就係師傅所講咧，反而佢即係嚟緊呢個體質係啦，個體質係真係佢本身成個狀態，可能佢易憂愁嘅。咁因為我聽到你把聲都開心果嚟噶啦，我估咁啊可能我都係
係我都樂觀嘅。係啦，咁可能係真係，既然都過去咗啦，其實即係小朋友嗰度，咁反而可能而家同先生個關係又好啊，或者係即係陪伴多啲佢身體方面，咁令到即係先生可以 cheer up 開心多啲咁樣咯，係嘛？我覺得兩個幾好啊，幾輕鬆可以去下旅行咁樣。係啦，咁啊再講係啊，會㗎，我哋都有嘅，係啦。咁啊第二樣嘢，而家就可能擴出係細佬嗰邊嘅問題。細佬係細佬就係你嘅心結啦，心結係啦。好啦，咁啊講翻你嘅細佬啦，咁我哋睇翻你嘅細佬八字的話咧，你個細佬都有種自私計較嘅情況。所以變得都係嘅，都係嘅。係啊，咁即係相信係啦，因為事關你同你個細佬相處咗咁多年，而家跟住再做生意，跟住佢話無端端攞晒啲錢，跟住就佢斷絕聯絡。本身你個細佬咧，其實嚟講係土命，土得嚟特別多嘅情況之下，有咩問題出現呢？土就主計算同埋計較同埋收藏，咁啊，所以變得咧，你細佬咧，其實嚟講喺人際關係同埋社交方面咧，就麻麻地嘅。所以我頭先都講過話，你就算同你合作做生意之前去打工咧。工作上嘅人際關同埋人事嗰方面呢，都係有啲不和，同埋唔係好容易相處到，咁先至導致佢先至會你同佢做生意啫，係咪先？咁但係而家就係因為佢見到可能啦，佢見到咦有啲錢，又唔係好想努力去勤力做嘢，就跟住就攞咗啲錢，就同你斷絕關係。本身因為你個細佬就係個人比較自私同埋計較咁嘅情況，所以變得嗱葉太，我梗係建議你啦。咁啊，因為事關你個細佬個土命人土特別多嘅情況之下咧，我睇咧佢嘅性格咧就有啲問題，你要改變佢嘅性格咧。計較嗰種咧冇得改嘅，冇得改啊！係啊，應該冇得改嘅啦。因為佢唔係一個勤力嘅人啊嘛。佢唔係勤力嘅人嘛，佢有啲懶散嗰種性質啊嘛，所以就變咗你想佢同佢關係好咗，而導致大家和諧咗咧，冇乜可能。我反而建議，我建議你不如算罷啦。即係唔好太強求，我覺得即係隨緣啦，因為所有嘢都係講緣分嘅咁。譬如會唔會係？不過即係咁多年都係咁樣，都明白嘅，即係始終都係親細佬，最好梗係大家和諧諧咁啊！一年即係過時過節食飯啦。係啊，即係其實係啦，開心。因為而家其實過時過節食飯咧，即係屋企人全部都到啦，係佢會缺席咯，係。係啊，佢係唔到嘅，係。佢係咪驚你會問佢？即係我覺得冇必要個關係搞到咁差。咁講真，即係如果我做錯，我 say sorry，我 OK 嘅。即係我又唔係啲，即係講真，我自己亦都覺得唔係咁計較嘅人。咁有咩可以開心見誠講？但係問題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少少難受嘅，就係拒絕溝通。咁唔知發生咩事咯？咁即係學師傅話齋，可能即係個性格，性格影響啦。你有冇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即係同佢講話我唔計較嗰筆錢啊，算啦，抹咗佢啦。我只係想希望一家人坐低食飯啫。即係你有冇類似講過呢啲咁嘅説話同佢？可能我都講唔出。有，即係你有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嘅知嘅。有同媽咪講，因為媽咪都有提過嘅，即係其實咁多年啦，就算啦。其實我話如果你知我係即係我係冇乜所謂嘅，咁咪食飯咪一齊食咯。咁但係佢係佢單方面唔肯咯，即係因為佢可能驚你攞翻出嚟講。嗱咁講真，我都已經同媽咪講咗，即係我講真咁多年，我都冇得再計較啦，係咪先？咁我咪又當俾翻當之前嗰幾年出糧咩都好啦。咁即係我早嗰幾年我即係大家都冇糧出嘅時候，咁你咪當攞翻當出糧咯。咁我咪當無數咯。但係 so far 佢都即係都拒絕見面，拒絕溝通。咁即係咁如果真係冇得教就都冇辦法咯。葉太嗱，我即係我講翻你個細佬八字啦。即係其實嚟講你都。有啲可以算把啦，你同佢相處咁耐，你知啦。我好肯定佢其實異性緣都麻麻地，即係仲係單身嘅嘛。係啊，仲係單身，到而家都係單身嘅。即係點解佢計較嘛？唔想俾錢，唔想去拍拖，唔想付出啊嘛。拍拖唔使錢㗎，都要錢㗎。咁我咪所以咪選擇單身咯。第二樣嘢，佢點解會同你個關係唔好啫？佢其實同出邊嘅人都係關係唔好㗎啦。佢係本身人有問題，你咁強求嘅，盞自己即係強求去令到佢同你 friend 翻嘅，咁做咩啫？係，仲自己唔開心咯。唔好勉強，唔好勉強。係啦，人與人之間都係緣分嚟嘅啫。係啊，可能有啲出邊唔係。可能今世大家都冇乜聯繫。係啊，因為其實我朋友都多嘅，自己都即係玩圍開，係啊，一班朋友都玩得埋嘅，有班朋友。你反而你又出邊又同啲朋友又主動，又容易識朋友，你又對朋友又好熱心。又肯付出，係咪先？咁你自己都唔受冇朋友啦。係，可以同老公去出去玩下啦。
會啊，我哋而家成日年紀大，而家都會成日出去玩，都會大邊大啊？呢啲時間最好啊，享受人生嘅呢啲。你大聲話俾人聽，你年紀大啲喎，睇到你年紀，我哋見到你年紀㗎。係不過咁樣嗱，即係葉太你 hold 住等陣先。嗱，既然你咁開心，你又 send 埋你一幅圖俾我哋，即係除咗你個樣之外，仲有你間屋嘅圖。根據你間屋個圖咧，我哋又講多少少號碼，你等等 hold 住 ，hold 住唔好收線嚇。咁啊，當然啦，我哋開放住電話熱線啦，1834997，1834997，有任何問題咧可以繼續打呢個電話嘅。真係見到呢個開心果咁開心，同埋佢有張圖俾我哋。好，葉太繼續出嚟先。係你好，係咪好着數先呢件事？係咯，幫你睇埋風水先。多謝你哋。因為即係啱啱我聽到咧，即係阿振鴻師傅講算把啦，咁跟住佢喺度笑啊，即刻。係啊，即係所有即係都係如釋重負啊，反而係。好笑。咁但係因為咧，我覺得有陣時因為佢都有提到一樣嘢，佢想問一樣就係可唔可以改善呢個家居風水？頭先咧就係即係振鴻師傅提到一樣嘢，除咗咧佢嗰個嘅即係床頭可能貼翻一個牆位啦，可能因為如果根據翻葉太嘅俾我哋嘅圖咧，就係西面或者係北邊啦。就係實牆嚟嘅，就係實牆嚟㗎啦。咁但係佢間屋咧，因為我都見到即係其實佢冇 exactly 一間房㗎喎，師傅有冇問題嘅咧？冇房都冇問題嘅。但係只不過佢個窗同個廳個距離咧，我見到呢一個陽台咧，都距離都幾遠嘅。係啊，咁我想問翻啦，有啲遠嘅係。我想問翻啦，咁喺窗同埋係你個工作台會唔會擺放好多雜物，而導致啲陽光唔容易直接去到你嗰個廳嘅中間位置咧？其實就唔有，我只係有個即係洗衣機嘅位置咯，即係其實我都係擺晒喺陽台嗰邊。咁但係唔會太高㗎嘛。有個雜物櫃，係啦，又唔會好多咯，係啊，因為其實真係個空間太細，我又擺唔到太多嘢。咁會唔會晾衫咧？你個陽台會㗎，有時會嘅係。咁你啲衫晾咗上去嘅時候我都即遮光係啦，就變咗會更加係啦，就會更加暗咯，會係。但係嗰度有燈嘅嗰個位，我平時就有開燈嘅。係啦，咁啊盡量啦，因為小欣見到你個窗同埋廳嘅位置比較距離遠啦，咁啊盡量嘅廳嘅燈光要光猛啲咯。頭先都講到你啲老公都係個八字欠咗水木嘅，咁啊情況之下咧都要加翻多啲陽氣，咁啊燈光裏邊個陽氣令到你個先生嘅健康都會好轉嘅。OK， 好。係好啊，好啊。咁如果佢呢一個床位啦，咁啊有得俾佢揀西邊定係北邊，幫佢揀埋啦，師傅西定係北好咧？係睇落你應該向翻西嗰邊好啲咯，即係頭向西。係啊，頭向西嗰邊咯。咁啊隻腳嗰方面咧就向左邊個大門嘅位置咯，係啊。OK， 好，好。咁我呢度要再執一執，係咯。咁佢個廚房係 open kitchen 啊，係咪啊？定係有門嘅嗰個位？係啊，係啊，係 open 嘅，open 嘅。係啦 ，open 嘅，冇問題冇問題，嗰度都 OK 嘅。OK， OK，好，仲有冇咩問題？師傅，咁可唔可以我想問多少少嘢，唔好意思啊。我想問咧，其實我個座向咧，我嗰個即係個大門嗰度咧，咁其實係咪叫做係向東北？係咪唔係咁好咧？係始終你個門咧個方向咧都係向北嘅，都係向北嘅，只不過你個門個位置係屬於東北啫。冇問題，都係冇問題。OK， 嚇，OK， 咁得係咯。OK， 好啊 ，OK， 係咯，好，就咁話，暫時冇問題。好啊，好開心，身體健康。咁啊，好似啱啱就係所講啦，屋企就光猛啲，係啦，其實佢都好聽話噶啦，聽我哋之前節目就係開晒啲白燈咁樣噶啦。係啊，因為始終咧，我見翻佢個老公咧八字咧又屬於陰火丁火人咧，都係容易憂愁，情況之下咧，佢又冇水冇木咧，個人咧變得係其實嚟講動力又唔係好高啊，同埋個人咧容易偏向多愁善感啊。所以變咗佢個燈光的話咧，如果偏暗啊，但我都睇落應該係偏暗噶啦。咁啊偏暗情況之下，個健康啊，甚至乎體質啊，同埋心情啊，都會比較上偏低少少。咁我想問下師傅，其實加床頭燈會唔會又好啲咧？床頭燈好啲，但係床頭燈唔係成日開噶嘛，因為就瞓覺一定係熄噶啦。只不過翻到屋企咧嘅客飯廳燈咧，盡量開晒啦。咁我見翻阿葉太咧，一定係就個廳就係一個燈噶啦，因為榻榻米噶啦嘛。咁啊見到咁啊，所以變咗個廳個燈要光猛多啲咯，就唔好話覺得翻到屋企就唔使咁光猛啦，就休息下咁啊。長期大部分時間都暗暗地咧，反而對個運氣係唔好。最緊要即係其實反而係越光猛越好嘅。
係夠光猛，唔係月光猛。夠光嘛？夠光嘛？問多一樣嘢啫，因為咧其實咧即係葉太都啱啱喺個文字上面都同我哋提過啦。其實2026年就正好瞓正喺呢個西北嘅二黑位。嗱，啱啱我哋提到咧，其實佢嗰個牀嗰位就係即係啱啱係西北啦。咁所以佢都有問啊。雖然我哋係同佢講啊，你個即係枕頭嗰位可以係西啫，但係我哋有時都會擔心，係西北係咯，左轉右轉都係西北，都係啦，冇錯。咁健康係咪要注意咧？西北位都係二黑啦，二黑都係啲細病位啦，頭暈身興啊、咳啊、肚瀉嗰啲咯，食啲藥快啲好啲咯，冇乜嘢嘅。咁啊最可以擺嘅擺翻個葫蘆咁啊，化個病咯 ，OK 嘅。咁啊所以變咗二黑位咁唔係一個大病位，所以變得咧就唔需要太擔心。咁最主要咧，因為小灣佢又瞓咗喺呢個開放式嘅床啦，咁啊有少少拉布簾啊比較好啲嘅。哦，OK，即係做個加翻床簾咁樣，即係做個門啊比較麻煩啲啦，咁啊就拉會比較好啲嘅。好，咁啊就同阿葉太傾到呢度先啦。咁但係我覺得好就好在勝在葉太真係好樂觀，係好開心嘅。咁啊做你老公都好開心啦，我相信咁啊。不過都真係啊，咁啊其實要開心都唔簡單嘅咁啊。咁所以咧，即係如果大家係遇上喺個即係生命上面有任何覺得有疑惑啊，唔係好識得點處理啊，或者係會唔會喺玄學方面有幫到大家咧？咁可以打呢電話嘅就係1834997，1834997。咁啊當然啦，就係其實都可以去翻咧，就係命運解惑師裏邊咧，就填翻 Google Form 俾我哋咧，即係講翻你嘅問題咧，都係可以嘅。咁時間都差唔多啦，今日唔該晒兩位加埋我自己，我哋下次見，拜拜。